就住馬逢國議員咧，係涉嫌樣濫用咧，立法會議員嘅嗰個地位咧，即係我諗嗰個大家都有非常清楚嘅共識，係絕對不能接受嘅。我關心嘅咧就唔單止係馬逢國議員咧公開有一個即係表示咗協議，因為呢件事咧亦都引起咗咧係機場管理局方面咧係要調查咧相關嘅管制人員。咁呢個咧係我哋好多朋友咧都好關心呢個問題嘅。我又想問問咧，就即係我了解咧，就係、馬逢國議員本人咧有冇向相關嘅管制人員咧係直接去道歉，書面也好，或者口頭也好，同埋咧，亦都向機場管理局方面咧，係直接承擔咧係相關嘅責任。嗱，如果咧相關嘅人員咧係失去咗佢工作，或者咧受到任何紀律嘅懲處嘅話咧，有冇一啲嘅補償嘅一啲嘅考慮？我諗呢啲咧，我哋喺即係講休會嘅問題嘅時候咧，都會考慮到嘅。即係其實我都係想聽翻啊，大家即係同事嘅意見啦。咁我覺得一分鐘嘅時間，我只係想回應一點啫，就係、有同事問到我有冇直接即係向當時嘅人係道歉咧？咁事實上我喺知道即係機管局有呢個聲明話要調查要考慮之後咧，其實我自己個人嚟講係極度不安嘅，即係呢個係我真心嘅話。咁所以喺第日咧，我已經即刻咧就去函機管局，就解釋咗呢件事，同埋咧亦都講咗即係其實我唔覺得嗰啲保安咧係有即係有問題嘅。所以希望佢係合理地去處理嘅。當然啦，我亦都唔想話干預埋嚇，即係機管局嗰、那個佢哋內部嘅處理。不過我就將件事講得好清楚，希望咧即係佢哋即係盡量唔好處理處分嗰幾位保安員嘅。但係我就委託咗咧機管局轉達我呢一個協議嘅嚇，我只係做咗咁多嘢。